喺呢個不斷變動嘅世界，我哋每個人都渴望尋求真正嘅智慧，去明白生命中嘅一切奧秘。但究竟呢份超越凡人理解嘅洞察力，佢嘅根源喺邊度呢？係咪有啲我哋睇唔見嘅力量，默默地引導住我哋呢？但以理書2章22節清楚咁話俾我哋聽，顯明深奧隱秘嘅事。呢句聖經嘅話語，就係揭示咗一個偉大嘅真理，真正嘅智慧唔係單憑我哋自己嘅努力就能夠完全得到，而係源自於我哋嘅創造主，全能嘅神。當我哋敞開心扉，願意信靠同信服佢嘅時候，神就會以佢無窮嘅愛同智慧，照亮我哋嘅道路，好似黑夜中嘅燈塔。呢份智慧唔單止帶嚟知識，更係一份溫柔嘅指引，一份從天而降嘅平安，引導我哋活出充滿愛同意義嘅生命。